Tám một cân. Cho mà. 81蚊。好。食咩啊？3枚。拿过来。好，呢度唔係呢個，呢個。好湯啊，係啊，影咗相添嘛，係啊，上鏡啊，影咗相啫。上晒鏡。就好靚咯，呢個係啊，唔使燒，唔使燒。 70蚊。好，多少少飯？收咗啊你喎。我已經唔喺度啦，我就。係啊，我走咗咯。係啊。走咗第度幫襯啦。又冇得堂食，又要玩玩，梗係唔幫襯啦。我都冇辦法咯，我覺得。你有錢嗎？你錢多咩？是啊。同埋呢個。喺呢度攞條大衫。呢條。呢一條幾多啊？呢條應該190蚊到啊，就90蚊到啊，就細細呢條咯。係啊。呢條大概要190蚊。唔係190蚊，90蚊或者100蚊到啊，就係啊。啊100蚊，100年3蚊收你100蚊啦。雞呢啲細隻，呢隻雞啊。呢樣大啦，呢個細細嘅。你中意咯，90蚊就派。白切雞。呢隻白切雞，呢隻油雞咯。白切雞。呢隻係呢隻白切雞，呢隻真係呢隻冇油啦。呢隻好，唔炸啊。呢隻吧。呢個靚有冇靚啲啊？入邊嗰隻冇咁靚。呢隻冇，呢隻係啊，賺咗呢隻啦。我會俾錢你嘅。冇豬脷，俾啲豬脷。有啊，咩都有啊。係咩都有啊。有啊，咩都會俾你嘅。100蚊一斤係嘛？呢度唔到一斤，唔到一斤，一斤。差唔多83蚊一斤啦，呢度唔到一斤。加埋幾多錢啊？190。呢邊嚟啦，老細。嚟呢邊啦。20蚊啦，切唔切？呢個都定㗎，有冇設定嗰啲手套啊？三個嘢啊？可能俾多數，有可能會啦。係，好 OK。斬唔斬？呢邊就90，有一斤。啊，90。斬唔斬？
จานเอา เอา九十， 差飯。嗰啲雞可唔可以4分1啊？食乜嘢得啦？切雞呢個35蚊啦，斬埋，嗰個有條啊！好收到。咁做幾多錢啊？ 125蚊。喺度食咩飯？ 70飯。27蚊。咩啊你？有幾多？50。知唔知？知。100汁。好，快啲沖。OK。啊，呢邊嚟攞啦。係啊，個碟一可以彎我哋100蚊。卡。打盒。得100蚊。